好，開始。你係咪都識玩㗎啦？亂咁撳啦！有冇人睇先？睇下咩嚟㗎？都都散㗎啦。捉啦，老兄。高通常。邊個嚟㗎，老兄？你唔捉？你熱身啲。老兄，哎呀！老兄企埋少少啊！救命啊！哎呀！撞佢出去啊！哇！做咩打住啊？邊個？你快啲撞佢！你快啲撞死佢！好大力㗎，撞死啊！咩色你老兄？紫色啊？拱佢埋牆邊，係啦，拱佢，唔好自殺喎！拱佢側邊，係啦，死啦！做乜嘢啊佢哋？蟲，唔係 robot 嚟嘅 ，robot，哎呀！哦，死啦，老兄，有你啦！得佢埋邊度？係啊，應該要褪後打側咁樣咧。你揾你媽咪推佢個側邊。阿舅母你陪佢啊！睇啦，我自己玩咪得咯。走。即加油！要撲街啦！褪後啦！打晒棘啦喎，氹氹轉啊，大佬！係啊，褪後撞佢嗰邊。係啦，撞佢。哦，自殺！拱佢。係啊，撞佢嗰邊。哦，死啦！哦，打蛇餅啊！係啦，咁就好啦。蛇晒餅啊，係咪？識贏啦！卡啲撞啊！推死佢啦！死咗啦！死哦耶！點啊，老兄好啊？肥肥好啊？肥肥邊個贏咗啊？嗰個贏咗啊？片。哦，切退。咁乜嘢？開心啊！咁犀利嘅老兄你，氹轉，諗住捲蛇餅嗰度，點知捲蛇餅都懟到落去喎，犀利喎你啊！好玩？識控制嘅嘛你？點控制㗎？咁樣就好似轉，咁樣就好似轉。一邊咧就咁邊轉，嗰邊就嗰邊轉啦，係咪啊？